三佬。你唔好再玩阿二佬啲衫啦，佢當寶㗎。呢件我覺得我 carry 到喎。大佬望下廁所方向。你唔好亂嚟啊！得啦。大佬行開。三佬見到着粉紅色呢士短裙，胸部豐滿，頭戴兔仔耳嘅喵喵行入房，顴骨上畫咗兩個心心圖案。係。冷氣有啲凍啊，你着翻件褸先啦，係。三佬為佢披上件電競隊衫。你真係着得好靚啊！唔好意思，咁我係佢同事嚟嘅，叫阿窿。窿就個窿。英文嚟嘅 LUNG 窿，一條龍咁解。咁點解唔叫 Dragon？型啲咯。係喎。其實有冇人話過你好似凌波麗啊？查實我有另一個身份嘅，我係一個